基本上我試過咁多條 lens 線咧，呢條咧我覺得應該係最堅嗰條嚟㗎啦。終於到我玩呢條 NAS。今次呢條 NAS 咧最大吸引我咧就係佢個線芯咧，第一次喺 lens 線嗰度咧係用到呢個導引線嘅。咁而佢今次除咗係用無氧銅去做咗線芯之外咧，喺個導引嗰方面咧，佢係用咗日本佢哋自己本土嘅銀嘅。咁而喺個屏蔽嗰度咧，佢除咗用咗 NA9佢哋獨家嘅4層屏蔽技術啦，即係包括咗2層嘅鋁屏蔽啦，再加埋銅網屏蔽啦之外，佢今次咧係用多咗一種咧叫發泡絕緣技術嘅。咁至於呢一個技術咧個名咧就叫 Air 2嘅，咁係第一次用喺 lens 線。當我插咗條 NAS 之後咧，無論係個高頻伸延啦、個背景寧靜度啦、個音場都闊咗嘅。樂器嗰種甩傷嗰種飛出去嗰種感覺咧係更加強烈嘅。咁我發覺咧插落 endpoint 嗰個反應咧係比插落去個 server 嗰度個反應咧係更加大嘅。其實一條我覺得已經咁大反應，我而家喺度諗緊係咪應該買多一條咧插埋落去個 server 度咧，我諗嗰個反應會更加大。快啲去國星啦，買條 NAS 咧去試一試，我包你哋中毒。